日領工資啦2000啊銀，唔敢啦出去滾。一次按摩用幾百銀，工資轉眼流向別人。每晚宵夜炒齋粉，為咗慳2蚊。睇到隔離老闆日日都有用，心中只有羨慕妒忌恨。人哋食人哋嘅山珍海味，我哋食我哋嘅番茄炒蛋，一樣咁快樂嘅啫。諗下又係喎，我哋餐餐有石螺食，一樣咁高興嘅啫。踩台單車揾意中人，共他興到良辰。戰士猛地步精運，娶妻只靠月下老人。我娶嬌妻冇使出去揾，佢自己會湊埋陣。咁我就放心好歡人，冇使驚會後計謀人。我只不過係緣分未到啫，攞個老婆啫嘛，有幾難啊？咁講入都啱嘅，正所謂留得碌柴在，哪怕冇做燒呢，盲貓都會撞到死老鼠噶嘛。出糧要飲杯至醒神，唔飲會頭暈。飲咗2杯撞失晒魂，咁樣搞法要急塵。我飲燒酒至少3兩斤，我難飲過燒酒坤。一晚冇飲全身痕，飲杯酒再配雲，飲杯酒再配雲，飲杯酒再配雲。